DJI 嘅 Osmo Action 咧，今日終於到手啦！嗱，如果一間公司咧淨係靠航拍機嘅話咧，基本上好難越做越大嘅。咁所以咧，上年咧 DJI 咧就出咗個 Osmo Pocket 啦，今年咧就做埋運動相機添啊！究竟一部同 GoPro 有9成9相似嘅相機，究竟有咩分別咧？即刻同大家睇睇。基本上咧，兩部機嘅規格咧都一模一樣嘅，12萬像嘅2.1寸嘅 CMOS sensor 啦，來自電子防震。兩部機後面咧都有個 Touch Display 嘅，咁而 Osmo Action 咧就大過 GoPro 少少，兩部咧都提供最高嘅 4K 60p 拍攝。喺無需要外加配件嘅情況之下咧，兩部機都可以達到10米嘅防水啊！而 Osmo Action 嘅最大賣點當然就係個前置 mon 啦，用嚟自拍拍 vlog 一流啊！不過咧，我就發現咗呢個前後 mon 咧有個問題嘅。嗱，當我如果用緊個前 mon 去做緊錄影嘅時候，如果我要轉咗後 mon 嘅話，佢係會先停咗個錄影，然後再開翻個錄影。咁所以咧條片咧就會變咗有2條啦，咁同埋咧就唔連貫性啦。但另外咧，我發現呢一個 mon 咧係有一個 delay 嘅問題嘅，不論你拍攝緊定係未拍攝，佢都係比實際嘅畫面咧大概延遲咗有半秒左右嘅。好啦，唔講咁多啦，即刻進行一個 A/B test 嘅比較。兩部機嘅 CMOS sensor 像素咧基本上一模一樣嘅，但係咧拍出嚟嘅解像度同埋顏色咧，我就自己比較中意 DJI 嘅 Osmo Action 多啲㗎。咁啊，當我再放大去望一望，大家會睇到嗰個層次感啦，同埋嗰個銳利度嘅分別嘅。兩部機嘅 Field of View 咧基本上差唔多嘅，咁喺熄咗電子防震情況之下咧 ，GoPro 係會闊少少嘅。當開咗電子防震之後咧，兩部機咧都會有個剪裁效果嘅，但係 Osmo Action 嘅剪裁範圍咧係比 GoPro 多啲，而兩部機咧都提供咗呢個畫面矯正功能咧，去減少呢個廣角鏡嘅變形效果。順帶一提啦 ，GoPro 就提供咗數碼變焦功能嘅，不過 DJI Osmo Action 咧就冇啦。好啦，呢家咧就進行一個 A/B test 嘅比較啦。兩部機咧都係用一個 Auto Mode 啦，同埋呢個最原本嘅 Color Profile 嘅，咁就冇做任何嘅調色啦。咁呢家喺順光嘅環境就睇到我個面嘅輪廓啊，睇到啲顏色嘅表現啦。好啦，輪到呢家逆光啦。再對比翻兩部機拍出嚟嘅顏色同細節啦，我覺得 GoPro 咧佢調嘅色咧就比較濃啦，而 Osmo Action 咧就比較自然同埋有層次嘅。嗱，呢家咧就試下呢個相機嘅拍攝穩定性啦。嗱，其實兩部相機咧都係呢個電子防震技術嘅。咁啊，又之前有傳 Osmo Action 係一個3軸防震啦，但係結果出嚟咧就有啲失望嘅。咁啊冇咗呢個 function，咁啊純粹一個電子防震。但係佢嘅電子防震仲勁過 GoPro 嘅 Hero 7啊！ Osmo Action 咧提供咗呢個 HDR 嘅 video 拍攝嘅，但係有樣要注意啦，用咗 HDR video 咧就冇得用電子防震。嗱，順帶一提啦，呢兩部機咧都冇一個3.5mm 嘅插頭嘅，咁啊即係代表你唔可以直接加咪啦，加咪有 adapter 啦。咁我試過啲 USB Type C to 3.5mm 嘅線咧，我發覺暫時揾唔到一條咧可以俾到 Osmo Action 係插到，然後係錄到音嘅。就算咧我有嗰個 Osmo Pocket 嗰個插頭咧，都暫時用唔到喺 Action 上面嘅。嗱，兩部 Action Camera 咧都可以我哋影相㗎，咁不過其實就影相嘅機會唔大㗎啦。不過咧我都會試埋俾大家睇。
另外兩部機咧都 support 到呢個 time lapse 啦，同埋呢個 slow motion 嘅。其實個設定咧兩者都好 similar 嘅，冇乜特別嘅驚喜啊。睇完室外就睇埋室內嘅拍攝效果啦。兩部機嘅感覺咧基本上差唔多嘅，就冇乜大嘅分別。最後啦，要望埋呢個夜間嘅拍攝啦。兩者嘅感覺咧都好唔同啊。Osmo Action 咧就偏暗嘅，而個 noise 咧係比較大㗎。而 Hero 7咧佢就調光咗啦，但係反而咧啲顏色咧就冇 Osmo Action 咁實喎。啱啱咧就睇完兩部機嘅 A/B test 比較啦，我自己覺得咧 Osmo Action 嘅畫面啦同埋防震效果咧都比 GoPro 好嘅喎。當大家如果要選擇一部新嘅運動相機嘅時候，而價錢又平，畫面又好嘅時候咧 ，DJI 嘅 Osmo Action 咧必定係你嘅首選嚟嘅。咁不過咧佢都有少少問題咧要改善嘅。第一就係佢嗰個畫面延遲問題啊。如果後面嘅 mon 延遲咧就唔太影響你，因為你望唔到佢啦。但係當你自拍嘅時候，前面呢個 mon 同你嘅口型、手型完全唔對咧，係一樣非常之怪嘅事嚟㗎。第二樣咧就係個前後 mon， 當你拍攝嘅時候互換咧，佢條片咧係會即刻 cut 同埋再錄過嘅。咁如果佢可以做到無縫嘅接合咧，就更加好啦。好啦，大家有咩問題咧，可以喺下面留個 comment 俾我，或者 Instagram 度揾到都得。最重要繼續支持我 ，subscribe 我 channel 啊！拜拜。Yeah.